Hello，我係 King Sir。咁今日呢，由於我而家開始掛住想玩其他遊戲啦，所以呢，而家就開始玩下其他遊戲嘅。而家玩嘅係 My Little Universe。咁呢個呢，去到第3個世界可以升級。所以呢，咁我就唔焦急嚟揾嗰個鎖匙啦。咁我先逼到個 boss 仔，逼唔到我。呢個幾乎可以秒殺噶啦。成功，就可以成功啦。你啲書要帶噶嘛？唔使理。跟住之後呢，呢個即係廣告嘅意思。咁我呢度有一個宇宙幣，唔捨得用啦，所以我就自然界的昆蟲藏着100萬年進化密碼，螳螂的年代。OK， 而家攞到一啲物資，但係呢，我哋而家就只係得730嘅就，跟住之後呢，鋼鐵23個，所以呢，需要繼續。咁呢，就跳一跳下。各位，我有一種唔好嘅意感，點解我呢一個轉成橫起嚟嘅？我一堆文好喎，我都轉扁咗啊！咁而家繼續暫停下啦。嗱，各位，由於我呢就開始吸引咗其他啲，所以呢我就轉一轉遊戲下。等等啊！呢個繼續。下次再見啦。等陣，仲有幾秒啊？再見啦，拜拜。